尖你又喺度嘅？係啊，你又嚟 shopping 啊？係啊，我嚟買蛇啦、蟋蟀啦、蚱蜢同草蜢咯。點解你成日都買埋呢啲咁嘅蛇蟲鼠蟻嘅咧？因為我買咗隻雀仔啊！你係咪第一次養雀仔啊？哦，你點知嘅？你唔知道雀仔係中意食雀粟多啲嘅咩？同我哋人類食嗰啲粟米咧差唔多樣嘅。係咪㗎？係啊，你唔信我，信阿笨啦。嗱，今集阿笨咧就會去買一啲雀粟咧俾佢嘅鸚鵡朋友嘅。咁我哋順便睇下咧，究竟鸚鵡食嗰啲雀粟係點樣咧？哦，你雀仔唔喐嘅點解？佢聽英文嘅啫。買雀粟奇遇記。阿笨今日嘅任務就係幫朋友買外賣啦。其實佢嘅朋友咧係一隻叫馬里奧嘅鸚鵡，自細已經同阿笨好好朋友噶啦。最近佢面臨緊一個危機啊，就係冇嘢食啦個危機吓，所以今日阿笨就去幫佢買雀粟食啦。哦，今次買雀粟嘅路程好簡單，只要沿住屋企，沿住條大路，沿住個公園一直行咧，就會見到一間好大嘅寵物店。今日咧，你買嘅雀粟個包裝係咁嘅，認唔認得啊？嗱，呢度係啲錢俾你去買雀粟噶，而找翻嚟嘅錢咧就俾你做零用錢啦。袋好啦，啊，好乖仔噶。嗱，袋喺呢度啦。啊，準備好未？出發，拜拜。今次阿笨同阿尖第一次有零用錢用，唔知佢哋會點使呢？佢哋嘅任務啱啱開始咋，係都專心完成埋任務先講咧。雖然話唔好諗啫，但係街上面有好大嘅誘惑喎。你睇下，阿笨同阿尖馬上俾小食店傳嚟嘅香味吸引住啦。嗱，好似好好味咁，真係好味啊！但係買咗雀粟先啦，係嘛？阿笨啊，佢哋忍住口水繼續行，不過，又有另一種誘惑等緊佢哋啊！唔知阿尖會點呢？哦，原來係咁！阿笨諗起屋企仲有隻比佢更加肚餓嘅鸚鵡馬里奧等緊佢啊，所以到最後咧，佢決定快啲去寵物店買雀粟啦。而話咁快，佢哋就嚟到寵物店啦。阿笨一入到嚟，馬上左望右望，係咁喺度揾雀粟啦。冇耐，阿笨就鎖定咗目標啦。行去呢度睇下先啊！哇，呢度有好多狗仔啊！我諗阿笨佢哋想同班狗朋友打個招呼先喎。你好嘛，我叫阿笨啊。唔知呢度有冇我啲 friend 呢？有冇興趣同我一齊去 shopping 啊？哇，好似幾靚女喎！雞仔嚟嘅喎。sorry。佢哋搞到成間寵物店都嘈喧巴閉，仲未夠啊！仲諗住同班貓仔打下招呼咁喎。咩嚟㗎？哎呀，佢做咩彈下彈下嘅？走啦，不如我哋。探完啲貓貓狗狗之後咧，阿笨佢哋就嚟到水族館啦。阿笨對呢啲寵物咁好奇，有冇興趣養翻條魚咧？你可唔可以唔好咁多手啊？我想問下。我有冇掂到啲嘢？阿笨好似好中意啲魚咁喎。食唔食得㗎？但係阿尖咧就對啲魚冇興趣啦。都唔值得嘅。濕晒添。哇！你做咩啊？揩落我度嘅。雖然呢頭話玩完啦，呢頭咧就去咗擁抱大自然啦。佢哋 Hello，我叫阿笨，錫。哇！怪獸走啊！喂，快啲走啊！
參觀完咁奇妙嘅動物世界之後呢，阿笨同阿尖繼續佢哋嘅買着宿之旅啦。咦，今次有咩新發現呢？沙你啲毛，沙你啲毛，沙你啲毛。阿笨見到隻狗仔梳得咁舒服，佢又想試下喎。計我話佢貪靚啫嘛，阿笨。狗梳嚟㗎喂，唔該，放翻低啊。不如梳個靚仔蛋撻頭先啦。好靚啊，好靚唔靚啊？扮完靚之後呢，阿笨佢哋又去搵着宿啦。哎呀，點知揀咗間屋喎？幾好住喎呢度。呢間屋唔夠我打關斗啊！揀完屋之後呢，阿笨佢哋又繼續去搵着宿啦。究竟佢哋幾時先得起心肝去搵着宿呢？今次由阿尖主動出擊搵着宿，唔知搵唔搵到呢？唉，佢原來真係搵到狗食嘅嘢，唔係着宿嚟噶。唉，阿笨啊見阿尖掛住食骨頭，唯有自己搵啦。點知一個轉身，竟然俾佢搵到着宿啦！喂啊，喂，你哋記住要搵鸚鵡食嘅着宿，唔好揀錯啊 ！BB 啊！哎呀，阿笨都已經望咗好耐咯喎，喂，究竟會點樣分邊款先係鸚鵡食嘅着宿啊？唉，好簡單嘅咋，不過着宿上面啊有個鸚鵡個樣啊，只要阿笨認得出就得噶啦。咁簡單嘅原來。係啊，呢包好似好軟熟咁啊！呢包定呢包咧？得，係呢包咧。哎呀，阿笨終於揀錯咗喎。阿笨啊，你睇清楚先啦，喂。有啲唔對路喎。等我聞下先。哇，好嘢啊！阿笨終於分到啦，仲識得將原先攞錯嗰包着宿放好，有手尾啊，乖仔。係呢包啦，終於都揾到要買嘅鸚鵡着宿，係時候俾錢啦。行啦。我想瞓多陣。阿笨買過咁多次嘢，所以而家無論係俾錢買嘢、找錢同埋講唔該咧，都好熟手嘅啦。係500円になります。俾錢咧。1000円お預かりします。はい、こちらどうぞ。Thank you，唔該你。500円のお返しです。找錢啊！今次阿笨望住呢啲找翻嚟嘅錢望咗好耐咁喎。梗係啦，因為宮澤先生話過，如果今次佢哋順利完成任務嘅話，呢啲錢就可以用嚟做零用錢啊嘛。但係究竟阿笨佢會諗住點樣用呢啲錢呢？阿笨佢好叻啊！佢完成咗幫主人買着宿嘅任務啊，所以主人咧俾咗啲零用錢佢作為獎勵啊。我啊個主持咗咁多集嘅阿笨與阿尖啦，應該獎勵下我啦，係嘛？要咩獎勵啊？我有 TVB 鎖匙扣啊 ，TVB 風褸啊，1個月有薪假期啊，同埋免費機票啊，去日本嗰度探下阿笨同阿尖咯。啊，我知應該俾咩獎勵你啦。咩啊？俾個廣告時間你啊，等你咧發白日夢俾自己咧一個機會啊，滿足下自己啊。點解你雀仔又唔喐嘅？雀仔點解要喐啊？